Hello，大家好，早晨。今日我哋嘅 podcast 係想講咩咧？想講關於你移民嘅經歷，係啊，同埋你學習廣東話嘅經歷。係啦。咁由邊度開始好呢？因為你幾時？再講多次，你幾歲過嚟加拿大？我係7歲過嚟㗎， 7歲過嚟加拿大。咁當時你識講廣東話未嘅？淨係唔係淨係就係識講廣東話，真係識講廣東話係唔識英文啊。因為屋企裏邊都係講廣東話嘅。係啊但係你同你阿妹呢？你阿妹得2歲啫嘛，未識講嘢嘅。 2歲都識你啩，冇印象。咁但係2歲都係廣東話，應該係全廣東話，唔係我哋唔識英文喎嗰陣時，同埋上 ESL 班，跟住 OK，係咯，咁7歲你嚟到呢度啦，係啊咁跟住就翻學啦，翻去呢度係小學。你喺呢個小學香港但係7歲都1年級咯，完成咗。即係喺香港有讀過少少書嘅，OK，係啊都有印象。咁嚟到呢度就突然間要學英文啦，係咯，迫不得已係咯。有冇特別咩印象？有啲即係記得起嘅咧啲經歷。初嚟應該情緒低落啲，有少少驚，唔識講呢度嘅語言，有少少被人 bully，被人欺負，但係唔係所有，得有3個同學，西人同學就欺負我，佢欺負我即係每年都係嗰班嗰3個人，至到應該係5年級，呢個另外個故事，另外個見證嚟嘅。但係另外呢，就係我嘅有個好好嘅 ESL 老師教我英文，咁做咗我哋個 family friend，咁之後我阿媽又請埋佢做我嘅英文補習老師。OK，好。同埋有時又請我過佢屋企食飯啊，有時即係咯，有個 relationship。咁但係你嚟到我都知道你嚟到你讀第一間小學係喺佢個地方咧，佢個區咧係好多印度人嘅。咁你啲之後先咯，之後先多印度人，係啊係啊。初嚟嗰係唔知，可能係嗰個移民嘅 wave 咧，係過多10年左右之後就越嚟越多印度人。咁係叫 North Delta，叫做三角洲。咁旁邊有個郊區係叫做 Surrey，咁 Surrey 而家有好多印度人係啦。但係初喺小學嗰陣時，呢個係90年代啦。西人咯，西人。咁你有冇記得去到幾歲會覺得其實英文都即係好似學到啦咁樣？哇！呢個問得好，我真係如果諗翻回顧翻，應該係4年級，去到4年級4年級5年級到咯，應該係係啊。咁跟住啦，跟住你就因為以我嘅印象咧，我就覺得你個英文係非常流利嘅，同埋你又繼續讀上去讀到大學。你大學裏邊嘅 focus 係讀法文，係讀法文，係好罕見嘅。首先我係男仔啦，好少男仔讀法文。咁第二我係華裔啦，中國人啦，咁係咯，好係啦。所有啲學生都係白皮膚嘅女學生。嗰個 major 裏邊係啦，咁我都覺得其實即係雖然我哋兩個都可以講得上係英文係流利啦，係我哋變咗係我哋做第一語言啦。我哋自己平時諗嘢啊，同埋寫自己嘅 diary， 全部都係用英文寫嘅。咁即係英文變咗係最 comfortable、最自由嘅語言啦。咁但係中文你屋企喺呢段時間，你有冇繼續去用廣東話呢？同媽媽咯，因為媽媽湊大我同我妹嘅，咁都係講廣東話，係咯。反而好比較有趣啲嘅事就係，反而我阿媽會多同我妹講英文，同我都係講廣東話㗎，係啊。咁得意嘅，因為 Auntie 佢嘅英文都係麻麻嘅啫喎。都喺度生活到咯，喺度即係喺度，因為佢第2年移民咗，第2年佢已經揾到工作啦，全職工作，咁都係講英文。但係另外比較得意嘅嘢就係佢返嘅公司做個 secretary 係一個印度人嘅公司，咁就唔需要學印度話。即係咁，所以咁咪我意思就係話，對於學習英文咧，可能嗰個環境唔係咁理想，你明唔明？即係詞彙嗰方面、口音嗰方面係咯，唔知
知啊，咁咪唔知好得意咯，得意，但反而我覺得我嘅印象，我唔知係正唔正確啦。我印象係我阿媽嚟加拿大嗰陣時，因為以前香港未歸向中國嗰陣時，即係97之前咧，都係即係英國嘅 colony 啊嘛，係咪？咁我印象就我阿媽以前嘅英文好好。哦，係啊，同埋你知你聽翻以前香港人，譬如嗰啲即係明星咧，嗰年代嘅明星，而家都講英文咧，有翻嗰個英國嘅口音，即係好好聽咯，同埋發音又準咯。但係唔知點解嚟到呢度，可能係印度人嗰個環境吧，唔知啊。但係喺屋企我哋都係講廣東話嘅。OK，繼續有喺屋企廣東話，咁屋企出邊咧有冇用廣東話咧？初頭嗰2年咧，我阿媽就的咗我去一個天主教教會嘅教堂，咁我自己去，因為我阿嫲過身之前係一個好虔誠嘅天主教徒，咁我都係嗰陣時嬰兒受過洗嘅，喺天主教教堂裏邊，咁所以嚟到加拿大就返天主教教堂，之後2年後咧，我阿媽好似即係想我同我個妹都識返啲華人嘅朋友，咁揾到一個香港移民嚟嘅比較模型細啲嘅基督教教會。OK，咁得個40幾個人度啦，係咯，係。初頭嗰個基督教嘅教會係英文嘅，完全英文嘅。廣東話嘅。哦，係廣東話。咁所以喺教會裏面同埋屋企都講廣東話。哦，OK，跟住去到教會又繼續講翻廣東話啦。係咯，可以講係咯。咁我又記得你讀完大學之後，好似突然間又唔知係咪有一個 moment 咧，你會突然間好有興趣去學翻中文。係啊，我覺得我同呢個叻學中文呢一個過程之中，有少少矛盾咯。係因為其實我翻 UBC 大學嗰陣時，我係上過幾個國語班，個原因咧係想即係為咗我阿爸啦。Anyway， 即係我知道我爹哋嗰陣時去做首飾生意，咁佢都係暗中暗示想我 take over 嘅 business。Okay. 但我中文嗰時真係好差，同埋我對於財務嗰方面真係好無能啊！即係嗰陣時真係好無能同埋好無知。但係我心裏邊作為仔，我都想幫佢。咁我知道語言中文係一個障礙，咁我所以就上咗呢啲班。但係嗰陣時因為個動力，可能呢個都係一個西方人嘅一個即係價值觀咧。因為個動力唔係發自我自己想要嘅，係為咗即係 please 我爹哋啦，咁所以即係個動力都係差咗啲，所以用嗰個功夫都係少咗啲。OK，但不過係你講得啱，我25歲嗰陣時咧，突然之間有翻呢個想學翻中文，同埋想學翻我哋即係華人同埋中國人歷史嘅好多呢啲知識啊，咁就係咁咯。嗰個過程就25歲嗰陣時開始，係突然間咁樣有翻興趣嘅。即係可以話突然間咯，可能係因為成年咗之後，其實我成年嘅過程中，teenager 至到我21、22廿幾歲咧，其實嗰陣時都開始反思翻自己，其實作為一個Chinese Canadian，一個華裔嘅加拿大人，我嘅種族文化嗰個身份喺邊度咧？因為我細個嗰陣時，當然初嚟就唔識講英文，咁俾人 bully，其中嘅原因因為唔識講英文，咁梗係俾人 bully 啦。咁之後咧就好奇怪，就係過咗幾年，間中我都翻香港探我阿爸同埋探親戚，探我阿婆。咁嗰陣時中文又差喎，咁咁所以初咧喺加拿大就融入唔到，跟住大個咗啲，咁就翻香港就融入唔到香港嘅社會。咁所以兩邊都好似搭唔到地，好矛盾咯。咁所以喺個 teenager 嗰陣時，呢方面係比較具體啲嘅例子，但係我喺個心裏邊咧都有呢個矛盾。我唔知道其實我喺邊度先可以 fit in。OK。咁所以喺嗰個過程中，我想揾翻我自己嗰個 ethnic identity 種族文化嗰個身份。咁就係呢個其中一個好比較好強嘅動力咯。OK。係啊，我覺得呢個即係我同你都做咗朋友好耐啦，做咗兄弟好耐啦。咁我都係啊，即係留意到嗰段時間係，突然間咁中意學中文嘅，又攞書出嚟寫，跟住又突然間讀好多中文嘅書咁樣。咁我都有諗翻自己點解我會冇呢個興趣嘅咧？但係你嘅中文比我好啊嘛，同埋即係口音自然好多，同埋你講到嗰陣時都好自然，係咯。但係
雖然我有嘅中文係我因為自細喺屋企用，同埋又喺香港又住，我諗長過你啦。係咯。咁又翻喺香港又有翻中文教會，咁所以有啲中文就喺嗰邊有學習。咁但係我就變咗係過咗嚟之後就冇進步㗎啦。跟住佢又唔會再繼續有興趣去再學翻。特別我自己嘅中文寫同讀咧，就係好差嘅，好弱嘅。咁但係我又發覺我自己係冇乜去呢個感動去再發掘翻咁樣去想揾翻嘅。咁但係就係啦，點解你唔知有冇其他諗法係邊度嚟嘅咧？呢啲咁其一嗰個原因已經講咗啦，即係想rediscover 自己嗰個 identity，自己嗰個身份。但係另外個原因同埋動力係來自於喺華人教會侍奉。因為我喺我呢個所謂嘅牧會嘅生涯中係喺4間唔同嘅教會侍奉過，咁其中嗰2間係華人教會。咁所以呢個都其實我嗰陣時25歲，的確係感覺到神呼召我想喺華人教會裏邊可以侍奉同埋幫到華人教會，特別係即係我喺其他啲視頻裏邊都提過，我對年青人流失離開教會真係好有負擔咯。即係特別係移民咗，好似我咁即係 second generation 嘅年青人喺度長大或者喺度土生嘅年青人咧，離開教會呢一個趨勢同埋呢個問題，我覺得好有負擔。咁所以呢方面我都直到至今我都係為呢個話題、為呢個問題係好大負擔。同埋我同啱啱琴日就參加一個華人教會講普通話教會嘅祈禱會，我哋都係傾呢個話題。即係好自然咁發出嚟咯，同埋好自然人哋知道我嘅背景同埋聽到我嘅口音，知道我中文個口音有少少咩咩地西化咁，佢都知道即係可以根本係 assume 到或者估到我嘅背景係乜，咁所以想問我關於我嘅觀點，咁喺呢方面可以交流咯，係咯。你有個心去特別幫呢啲係咪可以話小朋友咧？而家已經因為大個咗，係嗰啲嘅 immigrant wave 已經係因為講即係如果香港人嚟講係80年代90年代，你講下我哋同一代嘅，同一代或者早10年到，早10年咁即係而家已經40幾接近50歲以下，咁而家都有 new immigrant waves，咁啲新嘅即係新嚟嘅移民都喺度長大，咁我覺得呢個 pattern 都會逐漸即係不斷咁重複咯，即係呢個 pattern 就會越嚟越多年青人離開華人教會。呢啲年青人就係因為啱啱初移民，佢哋就係會講廣東話嘅，係啊，跟住就喺呢度學習英文，咁但係佢之後又會離開教會，係咯，係有啲文化價值觀嘅唔係咁即係 match 得咁好咯。嘅原因，咁所以離開咗，係咯，去咗華人教會。咁所以你就希望學翻廣東話就可以特別去係啊，學翻廣東話同埋我哋華人嗰個文化咯。以前其實我真係好 whitewash。OK，即係 whitewash 到即係呢個係可以牽涉到唔單止我嗰個 ethnic identity，係牽涉到我自己個人嘅性格比較。個人嘅主義、個人主見啦，就係譬如過年啦，我唔係太着重，同埋我同我阿媽長大嘅過程都唔係咁着重過年、過新年啊、中秋節啊、西人嗰啲聖誕節我都唔係太着重。咁而家結咗婚，我太太即係喜歡即係做節，咁我咪陪下佢咯咁樣。但係如果你問我個人，我冇呢個興趣，咁所以比較奇怪啲咯，係咪？咁所以好多呢啲背景嗰啲嘢都以前冇留意、冇注意、冇興趣，所以對於嗰啲唔同嘅 festival 啊，唔同嘅好基本 common sense 嘅華人知識，我都嗰陣時係冇嘅。之後先學翻，咁學翻嗰時會比較 artificial 啦，好似一個西人讀書，係啊，即係 learn about Chinese people 咁樣，即係變咗咁樣個心態，所以比較 artificial 係咯。咁之後我都想繼續繼續即係去多啲明白你文化嗰邊啦，但係都想問埋
關於國語嗰邊嘅，因為我都留意你學中文嘅時候，你係特別學係國語嘅，仲唔係學廣東話嘅？同埋係簡體咯。少啲學繁體字。點解會去學國語？呢個就係廣東話咧。係啊，呢個就係講翻頭先，我覺得神呼召我喺教會事工裏邊嘅呢個範圍，即係可能係 focus 係多啲係大陸人咯。講國語嘅，可能係唔知係咪人數嘅關，都唔知，但係總唔知有呢一個渴望係咯。咁所以呢10幾年都係多學普通話係咯。咁呢啲講國語嘅弟兄姊妹喺邊度咧？但係我第一間教會有一半係台灣人，一半係大陸人。咁而家接觸即係大多數都係大陸人嚟嘅。係啊。咁講翻文化啦，你有冇覺得你揾得翻自己嘅culture 咧？我仲以為我其實每幾年我喺個反思啊，或者同我太太傾呢個話題嗰時，啱啱上個禮拜同佢傾呢個話題，我成日都問佢一個問題，我話 How Asian do you think I am？就係話喺我嘅心理嘅價值觀裏邊，邊一份係屬於華人，邊一份係屬於西人啊？我以前呢teenager 至到25歲嗰陣時，我覺得係西化。以前係一個 banana， 可能係90咩 banana， 唔係 banana， 可能大家聽過，即係外邊係黃皮膚，裏邊係西人白人啊，就咁樣鬼佬咁樣啦，鬼仔啦。咁諗起好似榴蓮係咪呢個顏色咧？榴蓮，佢相反嗰個咧係 egg。即係譬如啲西人宣教士嗰啲細蚊仔咧，喺中國、台灣、香港長大咧，變咗 egg 咯，外邊咪白色，裏邊黃色，真係好搞笑。係啊，咁 anyway 我即係 teenage adolescent 廿幾歲至到廿幾歲嗰陣時，我會覺得自己係90至95% 係西化嘅。跟住喺25歲之後咧，我仲以為自己差唔多係30% Asian，70% 西化。但係而家我再諗翻，特別係而家我開始接觸，好似琴日講咗係參加一個講國語嘅教會嘅祈禱會，我覺得哇，我真係同佢哋好唔同。可能而家變翻25個，唔係叫變翻，應該正確地係得個20%。因為我真係唔係好 Asian，即係我個思維裏邊，反而我太太喺度土生嘅，喺加拿大土生，佢反而佢嘅 Chinese culture 係深過我，可能一半一半添。即係佢個價值觀真係好 Asian，very Asian。因為 auntie uncle 佢哋非常之 Chinese 嘅。又唔係喎，因為我外父外母，因為佢係喺度讀大學㗎嘛。咁即係好似係啦，即係未算係 full adult。但係廿幾歲、21歲、20歲嗰時，唔係20歲，應該19歲啊，喺度讀大學。咁所以，但係不過我覺得嗰個重要點咧係就係因為佢嘅公公婆婆一齊移民。咁每個 weekend 都會一個聚餐，同埋佢啲 auntie uncle 一齊聚餐，保存到嗰個文化同埋嗰個，同埋我太太雖然喺個土生，佢個口音係比較 natural 啲，係咯。咁你都有講華人啦，咁但係我諗我喺我腦裏邊咧就會更加去分辨中國人同香港人嘅，係啊。咁但係你覺得你少啲咁樣分，你算唔算係香港人咧？我係即係我有香港身份證，咁都算係香港人啦。但係即係我知道呢個身份重唔重要咧？對你嚟講，你講緊嗰個國籍嗰個 citizenship， 即係話國籍呢個分別重唔重要咧？對你嚟講，可能有啲香港嘅觀眾可能唔係咁喜歡我咁講。我覺得我對我唔係十分重要。唔係即係我覺得我係一個 Chinese，即係 Chinese 唔係話 Chinese 就係 Chinese，即係華裔華人係咯，華人咯。因為中國人佢會話係即係 from China，即係有啲我知有啲香港人係比較係啦，佢有唔同嘅觀點啦。但係我覺得比較 more generic 啲，係咯，即係我係一個 I'm a Chinese person，I'm Asian。即係就係咁咯。好啊，咁都知道你好有心，特別係有感動，想去幫翻喺加拿大呢邊嘅移民咗嘅廣東或者中國人華人啦，係啦。無論佢係講廣東話或者國語，都係有心感動去幫佢哋嘅。咁而家去到講到侍奉啦，侍奉你有邊啲機會係用國語或者廣東話咧？
咁而家我每兩個 weekend 兩個 Sunday 都會喺唔同嘅教會證道，咁間中都會有人知道我，咁就請我去做外來講員。咁有時就會講國語或者廣東話。preaching 咯，preaching 嗰陣時，如果唔係用中文講道呢，都係有啲都係華人教會喺英文堂嗰度講道。咁嗰陣時即係散會之後，同啲 uncle auntie 傾偈嗰陣時都用廣東話咯，或者普通話係啊，咁樣咯，係咯。我諗過去呢幾年我都有發覺你突然間都唔係呢幾年啦，有幾年咧，你開始去學翻廣東中文學。至少十幾年啦，十幾年啦，係啊，時間過得好快。係啊，咁呢10年裏邊你都好勤力咁樣，成日都見你揸住本簿仔喺度寫中文，即係學一行一行咁樣寫翻啲中文字，好辛苦啊！所以我呢一點我想提起就係，其實我阿媽係比較用一個西方人嘅方式嚟養大我，嘅意思就話冇逼我翻中文學校。我細個嗰時好點講呢？係即係好 comfortable 啦，就覺得冇壓力啦。大個嗰時覺得我問阿媽，阿媽點解你唔逼我翻中文學校啊？而家學太難啦，咁所以反過嚟再諗翻我嘅經歷，點解我就想而家依然。即係而家我個女6歲啦，我都係要教佢中文嘅。我知道係好辛苦，但係佢細個學真係容易過大人嗰時學，係啦。咁你而家你嘅，我記得你嘅寫字啦，你嘅老師都話你已經係去到係咪大學嘅或者高中嘅程度？我首先係我澄清一下，我筆寫唔掂嘅，我係只係可以用拼音編音打字。即係因為我認到字啊嘛，即係閱讀嗰個水平 OK，但係我手寫我唔掂嘅。你覺得學中文最難嘅係邊點咧？太多啦，太多。我覺得難嘅方面，同學其他語言都係有共同點，咁 vocabulary 詞彙啦、語法啦。但係中文嚟講呢，對我嚟講，我覺得最難就係你講嗰個字或者嗰個句或者成語我覺得係好難。但係點解成語咁難呢？我覺得係因為我唔知道佢背後指嘅係乜嘢。哦，要學埋個古仔嘅。係要學埋個古仔同埋佢個意思係乜嘢。咁即係我外父有時即係想同我即係想點講呢？test 我啊，有時咧就發個 WhatsApp 話你識唔識呢個成語啊？但係跟住我會答翻佢，我話我逐個字識，但係整個意思唔係好識。咁當然我唔想出貓，我唔想用 AI 或者上網即係查嗰個意思啊嘛。咁但係我估啦，咁佢喺度 test 我。但係個問題就係因為我背後我唔知你講緊啲乜嘢。係啊。咁所以我覺得，因為以前我學中文嗰陣時，即係學語言就係有呢個障礙嘅，係因為即使你識嗰個字。你母語同埋你個第二個語言，你識兩個字，同一個字，但係你第二個字嗰個背後嗰個意思有少少唔同，好微妙嘅。咁如果呢方面唔識呢，即係會影響所有溝通嘅場合，即係傾偈啊都好，寫字咧，你會寫得好奇怪。咁所以我初我請過2個來自大陸嚟嘅老師啦，教我中文。咁佢都兩個老師都係有同一嗰個 feedback，就係話點解我寫啲字即係好西化咯。佢有個老師仲好正確地話，我嘅文章係用一個英文或者西方人嘅架構，用翻中文字再寫。咁即係比較好奇怪，冇人係咁樣寫嘅。咁對我嚟講，我點樣思考呢一點呢？我會覺得如果我語法係掂嘅，詞彙係掂嘅，用翻我自己嘅特色嚟寫翻，同埋講道都係啦。即係我冇人好似我咁講道，因為好少好似我土生或者喺度長大嘅傳道人呢，會即係嗰個中文程度即係。好少啦，即係有啲我都識，有啲弟兄咧，佢中文好過我好多，但係好少，咁所以好少聽到咧，點解咁西化嘅英文，即係 E.M. Pastor 可以講到中文係咁樣咯？你會覺得好特別咯，點解好奇怪，好係咯？我都有諗起，因為我哋加拿大即係其實好多人都係移民嘅，咁但係唔單單係
即係中國人啦，都有其他好多文化，即係可能有Russian 係咯 ，Russian 點講？俄羅斯人係啊，又有好多印度人啦，咁所以佢哋好多即係我自己工作有時我喺醫院度做護士嘅，咁我有好多同事都係即係由菲律賓啊咁樣，咁其實就變咗個個都有口音嘅。係啊係啊，好多人英文嗰陣時，好多人係啊英文都有口音，係啊，同埋好多人嘅寫法想表達嘅方式都好唔同。但係我哋都覺得會好接受啊，即係冇乜所謂啊，你想點寫點寫啦。係啊係啊，但係會唔會諗到我就有好奇啦，變咗係咪中文因為少啲人去學，咁所以就變咗有一個 standard 係需要咁樣表達嘅。有冇呢個分別？唔係你嗰啲問題問得好，我覺得可能我思考呢個問題，我可能有向兩個方向嚟諗咯。其一就係加拿大人的確係比其他種族嘅人係包容好多，即係 a lot more tolerant and accepting，冇乜所謂啊，冇乜所謂，唔會歧視你，唔會睇唔起你，唔會全部啲口音其實我都聽慣晒，咁係咯。咁但係我哋華人唔係咁噶嘛，有時都係有分個標準或者唔係，除咗唔係應該咁講，應該話如果你個皮膚係黃，你本身係個種族係華人嘅，咁就中國人華人對自己嘅種族嘅人喺語言方面嗰個 standard 係高嘅，但係如果係一個西鬼佬，你咁學你講幾好喎，即係你口音冇所謂啦，幾好喎，但係就咁，但不過係啦，咁所以其一點，其二就係可能中國人即係嗰個學術嗰個標準都係高嘅，都係高，咁所以唔會咁有彈性咯，可以話冇所謂啦，點樣寫點樣講都得啦，係咪？你講即係精準啲啦，正確啲咁樣。係啊。咁所以呢方面都係對我喺個學中文嘅過程中都係有啲點講咧？唔應該係挫敗，但係即係譬如俾人笑咁樣，心裏邊都唔係好舒服啦。咁其實呢個都可唔可以改到嘅？可唔可以有進步咧？我覺得口音係好難進步，但係發音咧就可以改進咯。即係發音就係 pronunciation，譬如你講個字，譬如講下咩字咧？譬如你講 Canada，你譬如你英文講你話 Canada，呢個係西方人嘅口音，但係中國人嘅口音可能話 Canada，但係嗰個發音係準確嘅，係啊，但係不過有翻嗰個口音 Canada，係啊，is Canada，即係係咯，咁所以如果我覺得對於學英文嘅新嘅移民嚟，即係唔使太為咗嗰個口音嚟覺得唔好意思或者尷尬，但係學好個發音，但係你口音好難變嘅，特別係你成年咗之後，你嘅大腦已經成熟啦，25歲以後咧已經差唔多成熟咗 mature，嗰個 brain 已經mature 咗啦，咁所以係好難改嘅，係嗰個口音，但係發音可以。發音可以 improve， 係。咁但係嘅寫字各方面咧？都好難，而家都學緊。講真話，因為有時即係你繼續有上堂嘅？冇上堂，即係自己學咯，自學咯，係咯。但係因為譬如講到或者做啲中文嘅視頻都要寫嗰個稿啊嘛。咁寫稿都係打中文字，咁嗰個其實好使好多時間咯。即係比我寫英文嘅手稿可能要雙倍、三倍嘅時間，可能或者4倍嘅時間，係即係唔自然咯。我覺得我有時會留意到你嘅grammar 咧係接近國語多過廣東話。係啊，的確係。你有冇我的確係好越嚟越怪，好得意，越嚟越怪。即係特別香港人覺得咧，我話點解呢個有啲人直情咧同我熟啲，佢直接問我你嘅咩口音嚟㗎？即係睇我喺度，你一定土生，就又唔似喎。點解咧又識嗰個字，但係個發音又咁奇怪，個語法又咁係咯。學咗好多啲即係 academic 嘅字，係啊，但係就有時帶咗嚟廣東話。廣東話係啊，咁但係廣東話佢哋唔係咁樣用第二個字，用第二個字或者唔係用咁個詞序咧，嗰啲係咯，好玩啊，好玩，好有趣啊，好有趣。廣東話你有冇學埋佢即係有時佢好多唔同因為有好多音調，廣東音調唔係音調，廣東話嘅字係都可以寫翻出嚟嘅。唔識啊，我就係我有少少
做少少尷尬，就係用 AI 彈出嚟咯。因為我自己我唔識，即係我冇擺個時間學點樣寫或者打嗰個字，咁所以即係我識講或者打嗰個中文即係正式嘅字，跟住我話你 Can you change it to Cantonese？ 即係比較俗語嘅 colloquial Cantonese。因為你講到你寫稿嘅時候，咁如果你嘅意思係要用廣東話去講到嘅，係啊。咁但係你寫嘅稿係會用翻，即係寫嘅稿都用翻即係國語嘅即係正統嘅 formal 嘅中文咯。但係跟住講到嗰陣時，即係好似比較即係 impromptu 即興咁樣講翻出嚟，係咯，yeah。OK，但係有時我要講真話，因為呢方面我覺得學第二語言咧係唔需要尷尬，因為我哋都係喺個學習過程中。咁所以如果有啲聽眾係想學英文，但覺得自己好似英文咁渣啊，成好似永遠都唔會進步到，其實唔使咁樣咁灰心。因為我而家學中文嗰陣時，譬如我寫稿嗰時，特別係廣東話，我覺得嗰個發音咧係難過普通話好多，對我嚟講。咁所以有時我都要。有幾個字我發音發錯咗，咁我要查翻嗰個字典，有翻嗰個語音嗰個 player，我要撳即係聽10次，重複10次，甚至我要用翻我已經識點樣發音嘅廣東話字、粵語字嚟砌翻喺隔離，即係我稿好搞笑，即係所以我好尷尬，我唔會俾人睇我個中文嘅嗰個講章嘅，因為你睇到之後好奇怪，點解嗰個字又有幾個英文嘅拼音，跟住之後有另個中文字同呢個冇關，但係其實嗰個中文字同嗰個音係一樣。我啲稿都係咁樣，我啲稿但係反而係英文。因為嗰個字我即係我自然地暫時係發唔到出嚟啊嘛，但係我知道另外個字點樣發，所以好奇怪。但係我有時我講到準備廣東話講章咧，都需要即係學啲字啦。咁但係我覺得好慘啊！有時你上網揾嗰啲 AI，佢幫你讀翻出嚟廣東話，但係佢啲廣東話都佢都有即係機械嘅聲音咁樣啦。咁所以佢係想自然嘅，但係佢自然又我發覺好多時佢即係好似高音好多嘅。唔知會唔會譬如用啲即係來自亞洲嘅 AI，譬如 DeepSeek，佢已經係亞洲嘅。係咪 DeepSeek？但係我特別又想要廣東話咧，咁啊我唔知道 DeepSeek，譬如即係同 ChatGPT 比會唔會？可能會唔知啊。咁可能係咯，唔知啊。但係我估計應該普通話係容易啲用翻 AI。係啊，跟住廣東話係難好多。不過 AI 都慢慢有進步啦，所以應該越嚟每個幾個月都有唔同嘅新嘅可以俾我哋試去用。係啦。我都想自己好奇去問翻嘅，因為我知道你心裏邊最大嘅 passion 啦，都係為呢個事工作，就係叫 Church Reform Today，就係呢個 YouTube channel 嘅。咁佢嘅哇，真係唔識廣東話，唔識字啊！但係佢嘅 vision 個意象同 mission。即係我哋考翻自己目標咯，係咯。佢宗旨啩，應該係宗旨啊。關於呢個事工裏邊，中文同國語點樣可以 fit 翻？係點樣 fit 落去咧？呢個我而家都係思考緊，同埋尋找緊神嘅旨意，因為我只係知道神係想我使用，同埋其實我仲諗起翻我以前嘅教會係個華人教會，咁有一位陳婆婆啦，咁佢先生就過身回咗天家，咁我就探訪佢嗰陣時，咁我就開始嗰時，呢個應該係幾多年前？應該5年前到之前嘅事啦。咁我同佢傾偈嗰陣時，我就話：陳婆婆，我諗住做呢個頻道，一個係英文，一個係普通話，因為我有呢個負擔啊。佢話：點解你唔做賣廣東話啊？我哋廣東話教會咧咁樣，跟住我就被阿陳婆婆勸到想做埋粵語，咁總唔知我點答你個問題就係話我而家係摸緊，我都唔係好知道點樣 fit in，但我只係知道我係一個 Chinese Canadian，我係有呢一個Chinese Canadian Church 嘅牧會嘅經驗，我又有呢個負擔，又想即係叫 rediscover 翻自己一個 identity，又想幫華人基督徒、華人教會。但係點樣砌翻一齊？我而家目前都係摸緊咯。
但係神佢都係好 resourceful 嘅，我哋學每一樣嘢佢都可以用得晒嘅。我就係慚愧就係一點就係講我法文啦，我外父外母阿爸，除咗我阿媽唔會責怪我，其他人都話你法文點樣用啊？甚至都係加拿大嘅，我知，但係目前即係冇乜用法文，冇乜講。除咗前幾年同太太去Montreal 嗰邊，咁都生活到聽得到，即係好平常嗰啲即係交談嗰啲字啊，嗰啲句子啊成，但係少用好多咁，所以。所以我外父外母就話你用翻你法文啦咁樣。另外有個長老就話我就係佢有個大陸背景嘅教會長老就話，不如你 upload 啲法文嘅視頻啊，我話唔想啊，太多啦已經。係咯。好啊，咁呢過去呢10幾年識咗你好耐嘅時間，我都有一句説話係由你學咗嘅。呢句説話就係睇神點帶領嘅。睇神點帶領 Let's see how God leads。Let's see how God leads。好啦，咁我哋就咁啦，我哋今日嘅時間就喺呢度啦。好，多謝大家，我哋繼續睇下一集。神祝福，好，拜拜。拜拜。